硬係覺得有啲唔襯嘅，唔得，頭痛呢個究竟係邊個嚟㗎？頭痛，唔得啊，唔掂啊！大小姐，發生咩事啊？你個唔得個又唔襯我，究竟戴邊個假髮先好啊？不如就呢個。激烈嘅辣妹決鬥，麻美嘅結局。你有冇發覺到我今日有咩唔同呢？你話你有啲咩唔同啊？有咩啊？我換咗個新嘅假髮，你睇唔到嘅咩？連自己個女朋友個髮型有變化，你完全冇留意㗎嚇！哎呀，你唔過我點知你換咗假髮先得㗎？喂，麻美，你今日換咗個新髮型啊？你個髮型好 Q 啊！你哋咁樣讚我對我嚟講冇意義㗎！你快啲講俾我聽啊！究竟我呢個新髮型襯唔襯我啊？哎呀，好襯啊！你而家簡直就係超級可愛嘅靚女嚟啊！係咪真㗎？我咁辛苦改變呢個髮型，目的就係為咗得到你呢句讚美説話。唔係咩？哎呀，我聽個電話先嚇。係邊位啊？小蘭啊？吓？去卡拉 OK？你等一陣先嚇。小蘭話去卡拉 OK 喎，好唔好啊？如也而家同萬美妹妹拍緊拖，唔得閒啊！你唔好度阻住晒啊！蠢蛋辣妹！哎呀，人哋約我去卡拉 OK 啫，你使唔使咁大聲人講嘢啊？惡成咁樣？唔得啊！總之你見秀蘭呢個人就絕對唔可以啊！你真係啊！我都知道麻美你對秀蘭同薛谷呢個地方係充滿敵意嘅，但呢樣嘢同我冇直接關係噶嘛。你哋唔啱唔好拖網落水先得噶。唔係同你冇直接關係，殺氣！簡直超級自尊！哎呀，算數啦！你中意去薛谷啊，自己去到夠啦！哎呀，好痛喎！唔似平時嘅麻美喎，你就咁放棄佢啊？春江，你都知道佢未同你拍拖之前係好中意秀蘭啦。如果你而家放佢翻去薛谷秀蘭嘅身邊，咁你呢個時代女王仲使出嚟見人嘅？我今日真係唔係講笑㗎，小蘭都唔知佢搞乜鬼，打到我面都腫埋。麻美佢無端端好嬲咁 cut 咗你線喎。如也，今次我就你一次同你一齊去卡拉 OK 啦！嚇！為咗保存我時代女王呢一個名聲，我一定唔會輸俾你呢一個又蠢又鈍嘅辣妹㗎！做乜嘢啊？我都唔明佢哋講乜嘢啊！佢哋話嚟喎。係咁，唔使我陪你去都得啦，係嘛？唔得，加人數越多越好玩噶咯。咁你約阿玲佢哋咯。你又要翻兼職，阿玲就要翻補習社啊。咁達吉咧？唔記得咗佢添。最近佢成日都話面點好忙，唔得閒出嚟啊，我都好少見到佢啊。係咩？佢個手提電話冇人聽啊。喂，大吉啊，我好得閒啊，而家搵緊有冇靚仔陪我去玩啊。嘿，睇下你會點先。咁都得。好嘢啊！今日我可以同小蘭一齊去玩啊！哎呀，小蘭有個口信俾我喎。喂，大吉啊，我好得閒啊，而家搵緊有冇靚仔陪我去玩啊。Oh my god！喺邊度咧？呢個係薛谷。而家我去揾你啦，你唔好揾靚仔陪你玩啊！咁低分，跟住下一首輪到我唱啦，俾個咪我啊！咁咪咯，而家都唔使指我會俾你啊！你究竟喺度講咩啊？快啲俾個咪我啊！我點都唔會俾你㗎！你想點啊？點解佢哋兩個無端端有鬧交㗎？睇你個樣殺慣咗做埋你個男朋友啦喎！我真係唔知羨慕你好啊，定係可憐你好啊？咁又係，我自己都覺得係啊。雖然麻美有時好霸道同管住其他人嘅行動，但係為咗想我讚佢一句，寧願成晚都唔瞓，改變髮型博取我嘅歡心。其實有時我都覺得佢幾可愛嘅。你冇得救啦！
不過我哋嘅關係都唔知可以維持幾耐。咁咪要睇你自己跟住點做啦。點解會係我喎？喂呀，小蘭你喺邊度啊？我秀蘭次次都贏你嘅。你講嘢啊，今次係我贏你啊！算啦算啦，麻美，大家都係朋友，邊一個贏都唔緊要啦，係咪？緊要啊，因為我非常非常之中意你嘅如也，你知唔知㗎？我知啦。你次次都笑死我㗎。哦，冇嘢啊。我唔想同你鬥咋，你過我拍。今次係佢第一次面對面咁表達愛意啫。分倍啊！好啊。小蘭，哦，大家，小蘭啊，好掛住你啊！你哋今晚都唔好亂咁講嘢啊！自己成日掛住做兼職都唔嚟試工揾我，你仲夠膽咁大聲話關注我？哎呀，你講咩啊？我一收到你話陪靚仔嘅口信，我就乜都唔理，搏晒命嚟試工揾你啦！哼！你唔揾啲嘢補翻數啊，唔使旨意我會原諒你嘅。你唔好睇小我啊！我留喺屋企嘅麵店做兼職唔係白費嘅。睇下，我用兼職嘅錢買咗一架綿羊仔啊！我幫佢改名叫做高高猴子1號。我就係為咗買呢一架綿羊仔，需要忍受唔見小蘭你嘅痛苦。大家你好叻仔啊！呀呼！快啲載我周圍遊車河啦！唔得，點解啊？因為我仲未考到揸綿羊仔嘅車牌嘅。咁即係話你係遊艇田嗰度推住架綿羊仔嚟到涉谷啦！你得㗎啦，我未見過人咁蠢㗎。睇下佢哋兩個又易鬧交又易和好，咁即係合拍情侶啊嘛。哎呀，點解會咁樣嘅？如也，你又做咩啊？阿麗，你過嚟啊！不如搞乜鬼啊？我都唔知點解，而家嘅心情居然比以前平靜好多。雖然見小蘭同隻馬騮玩得咁開心，但我就唔覺得妒忌佢喎。你使唔使控到塊面咁近啊？究竟發生咩事呢？係咩意思啊？係咩原因啊？會唔會因為你對小蘭死心？吓？已經死心？你以前見佢哋咁，的確好妒忌㗎，係咪？我其實我真心真意中意小蘭嘅，唔係，我只係曾經中意過佢啫，過咗去啦。唉，咩事啊？點解用過去嚟形容呢？係啦，麗，我喺達吉出現嘅時候，已經放棄做小蘭嘅男朋友，可能我意識到自己唔夠大家咁進取啦，唔會好似佢咁厚住面皮，我要滿足小蘭叫我做第二位，所以我繼續去爭取啦。見到佢哋咁，又真係令人好泄氣嘅。呢一刻之前或者之後，你都可以咁講。但係對於我嚟講，小蘭永遠係我暗戀嘅人嚟。如果總結呢件事，只可以話太過突然啦，係咪？係咁，你諗住點做啊？你仲有啲問題仍然未圓滿解決㗎喎。情侶，好襯嘅情侶耶！我知點做啦。解決件事之前，我要將自己嘅感覺講俾佢聽。好襯嘅情侶耶！情侶，好襯嘅情侶耶！情侶，好襯嘅情侶耶！睇嚟暴風雨即將來臨。一直陪住我嘅單絲病再見啦，麻生如也16歲，漂亮咁解放自己啦。如也，麻美，好對唔住你。好對唔住我。小蘭，我有啲說話想同你講啊。做咩第二位？我而家先有勇氣講出呢句說話。其實我喺第一次同你見面就已經對小蘭。唔好講啦，你唔好再講落去啊！唔該你唔好再講落去得唔得啊？如果如也你真係要再講落去，就等我同秀蘭用性命嚟做賭注嘅戰鬥開始之後再講啦。性命做賭注？你究竟想講咩啊？麻美，係咪對我有啲咩誤會咁啊？我哋就嚟一次最後決鬥啊！又嚟？次次都係咁講，幾時先係最後決鬥喎？好啦，今次就係最後一次，我要舉行一個盛大嘅競技大賽。喺3月3日，我哋本科交會主辦一個決定邊一個係女兒節志氣 G1 大獎全國男模大賽。真嘅？聽落都幾好玩喎！咁贏咗冠軍會唔會有獎品㗎？梗係有啦！好啦，我亦要參加啦！係咁，我哋招募東京所有嘅辣妹參加啦。女兒節志氣 G1 大獎嘅辣妹比賽，今次應該係近期最出色嘅比賽啊！主辦嘅機構係麻美屋企嘅本多財團啊！好似有啲睇頭咁喎。而家我諗住開始搵人參加今次嘅比賽啊！你兩個都會參加㗎吓？
唔好怨我啦，我做觀眾睇你比賽就得啦。做咩喎？你哋真係冇義氣啊！喂，過嚟啊，小蘭你睇下。你哋睇下出邊啦，好犀利啊！哇，嗰啲係咩嚟㗎？咁大型嘅宣傳，今次真係一個好大型嘅比賽喎。不愧係麻美啊！東京嘅男妹全部都會出席，3月3日係屬於我哋女仔嘅，大家一齊去參加比賽啦！唔得啊！麻美嘅手提電話打唔通啊！我有暴風雨來臨嘅預感。我一定要想辦法解釋今次嘅誤會先得啊！麻美去咗邊啊？呢2-3日都冇見過佢，梗係積極準備比賽啦。麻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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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麻美。我哋大小姐已經休息，佢話唔會見客喎。佢唔肯見我啊！唉，係咁，唯有我自己上去啦。哎呀，估唔到，想盡辦法都見佢唔到啊！麻美，雨啊，我而家唔想再聽你講任何嘢，你唔好再打嚟，聽日留心睇住，我點樣贏秀蘭啊！我而家要宣布女兒節志氣 G1 大獎辣妹大賽開始。只要參賽者通過場地入邊嘅各個難關，最快去到終點嘅第一位參賽者就係 No.1 辣妹。小蘭加油啊！始終都唔可以同麻美好好咁傾下。小蘭俾心機啊！雨啊，你睇住，今次係我同小蘭最後一次，我要你親眼睇清楚，一個有志氣嘅女仔係點樣嘅。今次得到冠軍嘅獎品係會有高級百貨公司嘅購物禮券。好啊！好啦，請大家準備，開始。小蘭跑快啲啊！首先佢哋面對嘅第一關，要爬上人造樹幹，喺途中會有水柱噴出，將選手打落地面。哇！呢一關係本多選手同秀蘭選手呢兩位今次比賽大熱門之爭喎。跟住嘅係第二關，要避過好多巨型球體攻擊嘅。第二關都難唔到佢哋兩個喎。跟住第三關，難度更高嘅考驗喺度等緊佢哋。佢兩個比賽爭持非常激烈，而家變成單對單，究竟邊個會帶女王嘅後冠啊？努力加油啊，小蘭！你一定會贏今次嘅比賽㗎！佢哋嚟啦，究竟邊個會勝出呢？邊個先啊？呢場仲使問嘅，梗係我先啦！你講嘢啊，梗我個終點先嘅啦！邊個先係冠軍啊？你哋兩個今次係平手。咩話？一定係我衝線先嘅，係我先啊！不如咁樣啦，用慢鏡重播睇多次啦。大家不分先後，要決定勝負就要加時再賽啦。加時再賽。咦？呢啲咩嚟㗎？呢一套係我哋本多家研究出嚟嘅動力戰衣，用戰衣決鬥咁激，只要着喺呢套運動戰衣，就可以大大提升你嘅運動能力㗎。睇住啦！哇！走啦！
我哋就着呢套動力戰衣嚟作最後嘅決戰，睇下邊個贏啦。雖然我唔知呢件係乜鬼嘢嚟啊，不過幾得意啊！我哋再嚟啦，麻美妹妹，嚟啦！哇！秀蘭，你就死啦！哇！你咁矛盾麻美，叫埋武器咁飛起，繼續跳啦！我哋玩到呢度為止。我係你個秀蘭，你唔使諗啦，想要我秀蘭讓咗個男人寶藏俾你，冇咁易。我冇咁易輸俾你，我要做 number one。睇我個軍戰只要單手個人旋轉頭頭啊！仲未完㗎，嚟啦！雨也，如果用氣分開佢哋啊！阿麗啊，只係得你可以阻止佢哋嘅啫，係啦。麻美公搏命同小蘭決鬥都為咗我唔可以退縮嘅。秀蘭，你快啲投降認輸啊！認輸嗰個係你啊！我係麻生裕也，今年16歲，我要進入戰場停止呢一次嘅比賽。麻美，教律停手，你冇必要為咗我同小蘭搏命啊！你收聲！今次係我哋女人嘅事，你唔好阻住晒啊！你咪咁啦，我都話咗你唔使為咗我同小蘭搏命咯。我叫你收聲，唔好再講嘢。我真係唔知道有咩方法可以放棄對你嘅感情。橫掂遲早都會失去你，不如早啲打低對手。呢個係我唯一可以表達我對你嘅愛意啊！我咁做就希望你可以一心一意咁對我啫嘛。麻美，麻美，你望住我先。唔望，我呢一世你喺男仔面前喊過噶，你唔使理我，你快啲走啊！你死咗蠢材。冇錯，我的確係好蠢，明明對成日喺身邊嘅你，自然產生咗好感，中意咗你，但係都發覺唔到。你話我係咪蠢得好交關嘅？裕也，以前麻美你話過我係你心目中嘅第一位，我而家同你講，你係我心目中最重要嘅人嚟。真係嘅，你以後真係唔會再中意秀蘭啊！所以我先至會咁心急想同你講清楚，但係你又唔肯見我。雖然我係個遲鈍冇得救嘅人，不過你都唔啱，個敏感又係過分咗啲嘅。裕也，我好中意你嘅，我以後絕對唔會再離開你嘅。呢啲說話應該係男仔講先啱噶。真係令人好感動。各位觀眾，喺眼前會出現一對世上最幸福嘅情侶。只要係有愛嘅存在，任何喜悅都會以倍數咁增加，而痛苦就會相應減麻美，個決鬥點啊？辣妹女王個寶座又點啊？我而家對做女王嘅興趣已經冇晒啦。因為我而家已經係一個公主，裕也就係我王子啦。我唔係好明白你想講啲乜嘢喎？呢？仲有一樣嘢未解決啊！你想乜又點啊？你好煩啊！想要嘅你咪全部攞走晒佢咯，唔好阻住我哋兩個享受美好時光啊！算啦，既然係咁就冇問題啦。麻美呢一時一樣真係服咗你啊！只要有購物券，想買乜嘢都可以啦。喺嗰度啊！好嘢啊！小蘭，係你啊，秀蘭。麻美，你嚟呢度做咩啊？我嚟呢度買首飾咯，就係買呢條頸鏈啊！條頸鏈單最後一條咋？咩話？哎呀，麻美，我哋揀個第二條啦，好嘛？裕也，你同我收聲啊！
我唔會讓呢條頸鏈俾你噶，係我睇中呢條頸鏈先㗎，係我睇中先噶，係我先啊，係我先啊，係我先啊，喂，你唔好再爭啦，麻美、小蘭。因為池袋嗰度買晒，所以先嚟節目呢度買噶。收聲啊！條頸鏈係我嘅。你冇事啊嘛？你整住條頸鏈，日都係你個麻煩人啊！最衰係你個蠢材啊！終於搞到條頸鏈都斷埋啦。唔好意思啊，請你埋咗呢張單先啦。我條頸鏈冇法啦，我諗仲有好多張單要我找數㗎。你出蛋啦！俾翻我！唔通我預下以後嘅人生都好似而家咁？你大劑。